1993年，香港復康聯會同埋香港社會服務聯會聯同咧唔同嘅復康團體、地區組織同埋殘疾人士嘅自助組織，就舉辦形形色色嘅國際復康日嘅慶祝活動。而家我哋咧已經係32年，咁不斷咧喺社會裏邊推動咧就係相結齊心，萬眾一家呢個傳遞呢個信息，目的就係要推動殘疾人士全面參與社會。今年呢，我哋非常之高興，勞工及福利局呢為咗表揚呢一個聘請殘疾人士嘅僱主，舉辦咗愛心僱主獎章計劃。而我哋今年國際復康日嘅主題就係推動殘疾人士就業。愛心僱主獎章咧係我哋一個新嘅想法嚟嘅。咁啱啱今年推出，反應都幾好嘅。咁有185間係獲得嘉許嘅，同埋最緊要咧，我哋係分咗級嘅，即係第一級、第二級、第三級嘅。咁呢個今年第一步啫。咁今年我哋吸引咗180幾間機構，希望咧用好我哋殘疾人士。其實好多咧能力好好嘅。其實都知道殘疾同事咧喺社會上邊咧都面對好多就業困難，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大概90年代開始咧都聘請唔同方面嘅殘疾同事加入我哋嘅團隊。咁同埋另一方面好想強調嘅就係唔單止係我哋公司提供咗一個就業機會俾殘疾同事啦。咁其實咧好似阿希同事佢加入咗我哋公司咧，其實都幫咗我哋公司好多，因為我哋有好多崗位咧，其實請人好困難，流失率都好高。真正我哋唔覺得我哋幫緊佢哋，係佢哋解決緊我哋嘅問題啊！即係我哋係搶唔到 CS 喎，點算呢？我諗係都幾有趣嘅。我同好多即係嗰啲我哋客戶啊、老闆溝通過，佢話：喂，你點會諗到用聾啞人士嚟做一啲傳統係要聽電話嘅工作呢？咁我話呢個係呢個世界已經好勁㗎啦，係 WhatsApp 可以變文字啊，好多IT 嘅配合啊咁樣。我哋就直情係不如試下啦。經過2年時間，我哋係可以將90%嘅 enquiry inbound call變咗做文字同事回覆，亦都頗受歡迎。聘請殘疾同事咧係一個無論係社會啦、企業啦、殘疾同事一個3贏嘅事情，好值得做。國際復康日